我去街？哼，咁好心。冇嘢，周生。哦，華哥，聽日扯嘅咩？係啊，咁你而家好翻啦，我要翻去打理下啲嘢啊嘛。唉，呢次得你幫忙，確係唔話得。阿華哥，請你飲就冇本事啦，請你飲碗雲吞麵啊！你唔好睇少喎，呢處嘅雲吞麵啊最靚啊！好啊好啊，我哋去啦。哦，咁容乜易佢老婆扯咗賴我啊？唔賴你賴邊個啊？唔敢離開家庭。你當你阿碧係善男信女啊？我老實話俾你聽啊，而家你阿碧喺青州堤岸啲艇嗰處住啊。喂，阿華哥啊，咩阿碧咁奇啦嚇？唔怕咧，又連邊都剪埋啦嚇。程小姐，咁我哋四圍行下好嘛？哼，阿碧，我仲以為你去咗邊度啊？原來你匿埋喺呢度做千金小姐呗。住吧啦。響呢度。